凌晨的天空有冷的風吹痛我面容，我呼吸聲在抵抗記憶冷凍，留戀街中孤單放縱，多麼心痛。回望以往，全是命運作弄，埋藏於心中記憶中牽掛那面容，那顆星星可知道我的苦衷。人必須要出門，必須要社交，必須要去體驗唔同嘅事物，見各種各樣嘅人，個腦先至會提高轉數，先至會感覺到自己係活着。成日匿埋喺屋企，人就會變得遲鈍，變成唔會思考嘅人。只有出去，你嘅美好靈魂先至可以呼吸到新鮮嘅空氣。人要行運，首先要行出去，先至有運。世間冷暖，人情淡薄，我有親身經歷過，先知深淺。人到咗一定嘅年齡，就會經歷過人情冷暖，體驗過世態炎涼。錢係照妖鏡，亦都係良心尺，照出人性百態，量出人心深淺。呢個時候冇錢，同邊個都冇緣分。無論遇到乜嘢事，都要學識唔好生氣。生氣就係喺度消耗自己。乜嘢誰對誰錯，誰多誰少，誰輸誰贏，都不如你嘅身體重要。當你學識咗唔去計較對錯輸贏嘅時候，你嘅內心自然就會舒服自在。做人無需要去後悔嗰啲已經發生嘅事，唔好去設想一啲未發生嘅事。喺逆境嘅時候，凡事要睇開啲，心往正處安，事往好處諗，人往好處睇。你要知道，人生係冇最好嘅狀態，只有最好嘅心態。你知唔知道，做人要經濟獨立先至有底氣，經歷磨難先會成長，路要自己走，苦要自己吃。求人如吞三尺劍，靠人如上九重天。你要明白，世界上最珍貴嘅三個字，唔係我愛你，而係靠自己。最消耗生命嘅唔係人哋，而係你自己嘅執念。胡思亂想同焦慮都係最傷元氣。想要變好，就要護身護心，護身就要認真食飯，好好瞓覺，護心就要少唉聲嘆氣，保持樂觀積極，多啲欣賞自己，多啲關心自己。知道我的苦衷，凝望星空，想起你往日笑容，留在眼角已破碎的夢。過去我不懂追為你做過的夢，再挽救不到的結果，跳進暗黑中會否掩蓋那傷痛？